地嗰下咩？唔知啊，一起嗰時應該搭㗎啦，即係成個坐咗落個碌度咧。係啊，但係冇事喎。呢度啦，應該過到去。金山唔係金山唔係，水塘嗰度即係你去食煙嘅你班友仔。喂 Patrick，點解呢度鬼我都唔食㗎？我第一次見我直情喺度對問我借呢度啊？唔係啊，即係佢唔係個波波之後嗰條泥路啊。係咪咩風果台嗰度？食水塘過嚟㗎嘛係。我唔知道啊，未睇過。我行咗過嚟，睇唔睇到咧？你落完針山草山咪上大帽山嘅？係啊。咪呢度過去應該由基達路。係，我覺得得。啲路睇唔睇到？睇到咪睇到㗎。即係都係泥路。係啊，泥路咁去到嗰段就係落山㗎啦。去到邊啊？落到去邊啊？喺杜木水塘。元創嘅口嗰度。就可以休整耐少少喎。叫啲人講你休食煙啊，應該唔會啦。只不過咬啊，蚊咬啫嘛。阿女，係咪天然旅社啊？一轉差唔多㗎啦。我而家天然去食新路喎。又新路？知道啦。咁咪兜翻轉去。呢邊就老人旅社。呢邊老人旅社。嗰度係嗰間唔知咩好舒服啊！我驚冷親。呢個頭盔嚟㗎，係嘛？真㗎呢個頭盔。影緊花絮嘅再。真㗎呢個頭盔。啊，係啊，都唔新啊，我見到好耐。你之前嗰個咧？邊個？西瓜皮。哇！唔知幾時冚乜嘢喺度，好想救佢。我對上一次啊，就係咁樣打有呢嚿嘢啊？就係有呢嚿嘢。點解咧？爆咗呢嚿嘢。雨雲嚟啊！喂，走啊！有雨雲啊！咁樣係咁嘅嘢。少少，要幫少少㗎，唔係好攣死啊！上隻 PC 唔使太少個湖山，一陣幾分鐘就跑到去走。就係你唔帶嗰下。就係唔帶嗰下。所以呢啲嘢你真係冇話保護嘅，著咗我針咪咯。撞嗰啲咪就一針就話，背囊唔使攞啦咁樣。嗰啲有啲醫藥包，係咪有醫藥包嚟㗎？係咯。我醫好重要嘅。喂，快啲攞個紙落去喎！真係。走。年青人你哋班友。係啊，後邊都冇閘㗎啦，咪一條。車㗎，石門嗰啲車喺度飛嘅，山度飛嘅，好刺激。好，起後。你睇過？石到咯，冇個殼，好似個殼咁樣，冇個高牆。哇！行路啊！嚟啦！喂，行啦，板板聽。
我咯。問我啦，梗係佢見到我啦嘛。唉。